我想和你無所事事嚟到深圳。Hello，你而家喺邊啊？我而家喺羅湖咯，羅湖去呢個茂業天地。茂業天地嘅食肆選擇就唔算多嘅，我哋行咗一圈之後，再去咗一間叫做江如意嘅食店。呢度環境都幾乾淨，同埋服務員都幾有禮貌。入門口呢度就係佢哋嘅自助區，有飲品啊、飯啊、小食啊，每位加5蚊就可以無限供應。我哋點咗佢128嘅雙人套餐，呢個窯雞食落去啲肉質好彈牙，陣味都幾唔錯。咕嚕肉就係咕嚕肉嘅味咯。呢個菜好好味啊，佢係魚湯嚟嘅。哇，呢個冰粉可以唔使食啊，淡而無味，有可能我唔識欣賞。老公食飽咯喎，依家嘅食幾多分呢79.999啦，好，即係會有下次。可以先買個先上。好啊，好啊。今餐幾錢話138。食飽之後，我哋去咗行街買下嘢先。我哋沿路行去金光華廣場嘅時候，就發現咗呢間餅店，望落啲西餅好靚，尤其是呢個千層蛋糕。老公最後都係揀咗一個腸仔酥，13蚊人仔，口感好好喎。佢條腸仔呢唔係普通腸仔嚟嘅。行下又覺得有啲攰，同埋有啲肚餓啦，又去搵嘢食。我哋揀咗依間遠古燒烤，呢個係下午茶時間嚟嘅，發現冇乜人喎。入到嚟點餐，見到有102蚊嘅雙人下午茶餐，套餐包咗2杯嘢飲。我要咗手打檸檬綠茶，老公就要咗杯鴨屎香檸檬茶。做咩要擺下呢？係鴨屎香嘅。仲有5寸羊肉串、4寸牛肋肉、5寸雞軟骨、5寸杏鮑菇。全部食落都係辣辣地，好有孜然味。當中我覺得最好食嘅就係羊肉咯。咩嚟㗎？呢串係雞軟骨。套餐仲有燒生蠔，隻隻都好大隻。辣辣地啊，幾好味。哇！呢個燒韭菜啊，本人麻麻地，我覺得好辣嘅青瓜啊。北海道吐司，奶味嘅，甜甜地。呢個多士好食，咩味嚟㗎？甜味。食飽之後又去行下街先，發現金光華廣場個角落頭有一間書局，裏面有賣 coffee shop 嘅，諗住去試下啦。行到埋去，發現好似唔多對路喎，入邊靜過自修室啊！呢度係俾人睇書嘅角落頭。之後我哋去咗 G 樓嘅御蓮茶樓，喺美團用人仔5個半點咗呢個生奶油麻薯好角。哇，口感超脆超脆，重點係佢啲奶油好輕，入邊個餡料就唔似麻薯嘅，我哋覺得似豆沙多啲，唔係好甜，好好味。啊，嗰啲紅豆喎，唔係好甜，唔係好味，好脆好脆。又準備返屋企啦，買嘢食先。我哋嚟咗夫婦靚買咗3個梳芙梨。好啦，今日就嚟到呢度先啦。鍾意我段片嘅請 CLS 我啦喎，拜拜。